哇！弟兄姊妹，本嚟咧非洲之旅咧就拍4集嘅啫，但係咧真係太豐富啦！上次阿許正話咧可以拍40集喎，咁我哋咧加料拍多1集啦嚇。咁我哋咧的確即係喺非洲嘅時候咧，有我哋嘅利美老師咧就拍咗我喺嗰度嘅。廚房嘅媽媽的味道喎，係啊，拍咗好多集添啊！用手機啊，你記唔記得？記得係拍乜嘢啊？我煮乜嘢啊？好似真係羊啊，羊啊，煮羊啦，有個肉卷啦，有個肉卷。嗱，其實咧，我哋去我都話咯，我上第一集要講，我係帶咗個電飯煲去嘅，仲帶咗啲調味啦。咁啲調味其實大家都有幫手帶啲嘅。咁我哋咧其實真係覺得神為我哋預備嘅地方咧，其實都係好好啊，係嘛？咁俾我哋煮飯咧都係方便嘅，同埋有 gas 爐。點解咧？因為會停電㗎嘛。係啊，如果用電煮咧，真係就慘啦，煮一半就冇㗎啦。咁啊有 gas 爐咧，咁我哋起碼焗爐用到啦，嗰個煮嘅爐用到啦，講我哋其實唔知道去到嗰度咧，其實嗰個食物咧係有啲乜嘢，不過基本上咧蔬菜咧其實冇乜揀嘅啫，係都係沙律菜嘅椰菜係同埋。每日都係食沙律菜，西蘭花，你唔使旨意有到中國菜食係咪啊？冇菜心㗎，係啊，冇㗎，有人話好 miss 菜心添係咪？係咪許直啊？係啊。咁你覺得今次我哋去呢個15日咧，你覺得食得好唔好咧？好啊，好啊！好好食啊！食到師母煮嘅餸係好難得咯。係啊，我係肥咗啊！我覺得我肥咗，我都肥咗，真係會食多咗嘢咯。同埋冇乜重複㗎喎，我哋食啲嘢，餐餐都唔係幾同㗎。係啊，有糖料肉啊，有羊肉啊咁樣。係啊，好難忘咯。我哋買最難忘係買半隻羊啊，咁係一個紙盒咁樣咧，將半隻羊咧嚇。羊髀啊、羊架啊、羊肩啊、羊肩、羊背啊等等咧，就切好晒嘅。咁你話半隻羊我都未試過喎，半隻羊。咁但係我哋咧，我初頭買翻嚟，我話我睇怕半隻羊都要食2-3日啩。你哋話咩啊？食晒佢一餐可以一餐搞掂，我哋2-3個字食完啦。其實真係嘆為觀止啊！可以半隻羊咧，夜晚一個晚餐咧，竟然食得晒4道菜，太好味4道菜。係啊，有湯，又有燜，又有焗，又有煎，係啊，覺得係好精彩。我哋好有食力咯，同埋係，我都好俾你哋嚇親嚇，因為如果得我同牧師，我哋2個人咧，即係食唔到咁多肉嘅。咁但係原來佢哋年青力壯啦係需要食肉嘅喎，咁食得好多。我嚇一跳咁但係呢半隻羊咧又好抵食嘅喎，港幣500蚊買半隻羊，好誇張。平時羊架都已經300幾㗎啦，一 pat 係咯，係同埋係好新鮮咯，嗰啲好新鮮，好新鮮，係啊，好味道。係咁，其實嗰度嘅人咧，多數肉咧都係愛嚟 BBQ 嘅啫，佢哋一道板斧。係啊，我哋出去食 BBQ 嗰啲就係鞋晒嘅，即係燒得即係麻麻地嘅啫。嘥咗啲肉咯。係即係喺非洲出邊食係嘛？非洲肉乾，但係我哋咧就煮咗4道嚇，咁甚至佢哋拍咗出嚟啦。咁我自己都好 amazed 嘅嚇，因為帶住咁大團人咧。我做媽媽咧，初頭佢哋話：不如咁啦，我哋其實牧師母你唔使煮晒㗎，我哋咧有調
team A、B、C、D， 我哋已經分配好㗎啦。不過我心諗，咁又好難嘅喎。咁唔通 team A 煮嘅時候，team A 自己去買餸；team B 煮嘅時候team B 又去買一紮餸。咁到時咪買好多。好多，咁就會亂晒龍。咁我話不如都係中央嚇。咁並且我哋其實唔知道有咩材料嘅，係啊，你要去到超市你先知道有啲乜嘢。並且咧餐餐都有唔同人嚟食飯嘅喎。係。嗯，突係然之間又會嚟多幾個。係啦，係啊係啦。咁好我預約我哋先喺外地招待咗好多人，喺外地招待咗好多人。係啊係呢個經歷都係特別嘅嚇。咁當然我媽媽的味道，我去分堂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有我覺得啲仔女唔知點解咧，好中意食媽媽煮嘅嘢嘅啊。咁就咁，我喺台中咧試過煮叉燒焗叉燒俾佢哋食，哇！食到佢哋舐舐嘴，叉燒就已經覺得好好味啦。媽媽的味道真係有啲吸引力嘅喎。咁估唔到，不過今次去非洲都會有機會啦，唔單止係 feed 我哋自己嘅仔女，仲可以 feed 到當地人。咁其實今次去非洲咧，亦都即係 feel 到咧，其實非洲咧嘅社會問題咧相當大嘅。咁啊，大家都可以想像，其實佢哋種族之間白人同黑人咧，其實係喺一個長期嘅一個艱難裏邊嘅。咁過往當然有呢啲問題嘅時候咧，就好似白人咧就有一個優勢，但係其實今日個社會咧，我見到咧牧師嚇一跳，佢話：咦嗰個喺度乞衣白人嚟嘅喎，點解白人都做乞衣嘅？咁我哋咧亦都從 Sharon 同埋Richard 嘅口中得知咧，其實原來白人咧，如果今日你係去咗中年，而你又唔係呢一啲屬於好 well off 好多地好多產業，你都係打份工。咁去到中年咧，係冇人請你嘅。哇！呢個係好嚴重嘅社會問題。我相信咧，真係神今日叫我哋去南非，我哋一落機，我哋其實係睇到一大片貧窮人，佢哋住嘅屋，佢哋係住喺呢一啲 shack， 即係星鐵搭嘅。仲細過香港以前嗰啲木屋，我覺得木屋區嗰啲都大啲啊。呢啲係屋搭屋就冇任何中間有空隙嘅喎，密密麻麻好密嘅，係一啦望無際。一望無際。呢個就係南非。我自己覺得咧神其實創造呢個世界咧係俾我哋足夠。個個人都有足夠可以用可以食，但係咧我哋人咧，今日讓整個嘅地球，唔單止我哋上一集提到關於動物，亦都講到其實貧富懸殊，我哋有需要嘅係好不足。我哋有嘅咧，我哋亦都唔識得去管理。唔識得去 give 我真係求主憐憫我哋呢個世代，亦都俾我哋真係去完呢次非洲我估我哋可以同好多人去分享非洲嘅需要啦，我哋嘅豐富啦，我哋真係要感恩。同埋我哋要更多去付出。呢個我相信係神叫我哋去非洲嘅心意。
希望我哋能夠唔單止同學校、同教會，亦都同當地好多我哋接觸嘅 families 社群繼續嘅保持聯繫。相信生命樹係要祝福大地嘅，生命樹係要祝福非洲。阿們，係咪？耶！